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今日條片咧同平時嘅有啲唔同，平時你見我多數都係一個人食飯啦，或者同我太太兩個人咁樣嘅。但係今日夠齊人，所以咧我哋去食大龍蝦餐。大龍蝦呢個名字咧，對於海外嘅觀眾可能會有啲陌生，但係其實喺近3-5-7年咧，多倫多係非常之流行呢一種餐嘅。咁講緊嘅大龍蝦咧，其實全部都起碼都5-6磅打上噶啦，好似我哋今晚食呢隻呢有成7磅幾添。咁我哋今晚咧就選擇咗嚟列治文山嘅峨眉海鮮酒家，我哋中意佢哋呢度咧價錢同埋出品都 OK 啦。咁另外就係佢夠近啦，同埋佢有位部長叫 Sunny 咧，非常之幫到手嘅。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今晚唔會點樣講價錢噶啦，因為海鮮啊嘛，海鮮價咁，其實真係好難話講一個確實嘅價錢俾你聽，但係佢嘅價錢係公道嘅。咁隻龍蝦咁大，冇理由得一個整法嘅，所以通常啲酒樓咧好多時都會做3至5吃咁樣嘅。第一道菜咧就係蒜蓉粉絲清蒸龍蝦手臂啊，其實呢個位咧就即係佢嘅龍蝦槓同埋佢嘅龍蝦身中間嗰一段嘅手臂。咁呢啲大龍蝦咧主要都係由我哋加拿大東岸嘅海洋省份供應嘅，所以點解頭先話海外嘅觀眾可能會對呢一種龍蝦比較陌生就係咁解啦。咁呢一道菜嗰個烹調方法呢，其實就好簡單嘅啫，用一個清蒸嘅做法，下邊鋪咗啲粉絲，蒸熟之後再喺上邊放一啲蒜粒同埋蔥絲，跟住再蘸一個滾油。海鮮啊嘛，咁最主要其實就係要食翻佢嘅鮮同埋甜。我自己呢，就最中意食呢一個清蒸蒜蓉嘅龍蝦手臂，我覺得呢，佢係媲美得起皇帝蟹嘅鮮甜。你睇下啲肉質係咪好雪白好有彈性呢？咁咪要唔逼你食嘅，你可以食可以食。啦，因為而家啲貨嚟少咗啦，咁你唔好理啊！唔好理啊！我7蚊你食就食就好啦。係啊，7蚊磅你11磅，咁你公道已經幾多錢啊？另外呢個粉絲呢，又係必食噶啦，晶瑩剔透，非常之有咬口，跟住再索埋嗰啲龍蝦啦、葱絲啦同埋蒜油嗰啲鮮味混埋一齊，冇得頂。第二道菜呢，就係龍蝦嘅槓啦，同埋佢嘅蝦身肉，即係我哋俗稱嘅波子肉。咁呢一個波子肉呢，一般嘅酒樓都會建議你用一個美極炒香嘅做法嘅。7蚊8蚊，唔係叫人頭計一盤一錢，買喐嚟，擺到巨力鬼佬。唔係影緊你，影緊我啫。你見到仲有個樣，你叫我睇你啊！拍緊嘢啊！跟住落嚟第3道菜呢，就係龍蝦嘅爪位咧，同埋一啲比較細嘅腳位。呢一道菜呢，你就可以選擇用一個椒鹽啦，或者係金沙嘅煮法。咁但係呢個亦都係當然係視乎翻你去嗰間酒樓，佢會提供啲乜嘢做法俾你啦。咁但係其實老實講啊，呢一道菜呢係冇乜肉食嘅，因為龍蝦嘅爪同腳其實唔係好多肉嘅啫嘛。難聽啲講句，其實佢係屬於龍蝦嘅下欄，所以好多時酒樓呢都會選擇用一個濃味嘅烹調方法。咁其實要嚟送酒呢，就真係一流嘅，因為呢啲咁嘅菜式呢，真係風味十足啊。但係如果你唔中意攣骨嘅話呢，我諗你唔會中意嘅咧。咦，數下第4道菜噶咯喎，第4道呢，就係一個蝦膏臘味蒸水蛋。蒸水蛋呢一道菜式呢，其實真係好鬼得意嘅，佢又唔係真係好難，但係呢，你要把握得好準確，因為你一過咗火候啊，或者水同蛋嘅份量唔啱呢，成個嘢出到嚟就唔似樣噶啦。佢呢度嘅蒸水蛋呢，真係夠晒滑溜啊，加埋龍蝦膏嘅甘香同埋臘肉嘅口感呢，係一流，冇得頂啊！淨係呢一個蒸水蛋呢，我可以送3碗飯到啦。如果你唔信我，佢啲水蛋蒸得好滑嘅話呢，你自己睇示範啊！咁通常嚟到呢個時候呢，龍蝦餐嘅第5道菜亦都係一個單味就會上台噶啦。通常會係一個龍蝦膏嘅炒飯，但係今日有啲特別喎，因為我哋加咗一樣嘢，冇錯啦，就係呢一個超級無敵海景佛跳牆。你睇下隻鮑魚幾大隻？咁一般嘅材料通常除咗鮑魚之外呢，仲會有雞啦、火腿、豬肉、螺頭、海參、魚翅、瑤柱等等嘅，總之加埋通常都會有10幾種啦。咁佛跳牆嘅起源呢，就有好多唔同嘅傳聞同埋說法啦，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起源於福州，所以呢係屬於一道閩菜。咁講翻呢度個佛跳牆先，大家都睇到呢，佢個湯係非常之清澈，一啲油都冇嘅。咁再加埋火腿、瑤柱、烏雞、鮑魚、花菇，好多唔同嘅材料，全部混合起之後呢，製造咗鮮、甜同埋甘香3個唔同嘅層次。哇！你睇下隻鮑魚，
都唔細㗎，30零蚊一盅，我覺得佢俾足貨你㗎啦。唔怕老實同你講，其實我真係好鬼中意食鮑魚嘅，隻鮑魚都炆得幾腍㗎，又冇腥味，仲有少許嘅溏心添。呢盅嘢都好大盅，大佬我哋就係話係咯，你飲晒。咁但係佢呢一個佛跳牆呢，同我腦海中記憶嗰個呢係有啲唔同嘅。咁大家都會見到佢嘅顏色係比較深啦，因為佢落咗一啲杞子啦，同埋蟲草花嘅藥材。咁但係其實我自己係唔介意藥材味嘅 ，actually 我幾中意藥材味添。同埋佢嘅藥材味呢，其實唔係好搶嘅啫，係少少地吊下味，所以呢，我覺得佢個效果做到出嚟係真係唔錯嘅。好啦，跟住翻嚟龍蝦餐嗰個第5道菜，亦都係個單味，就係呢個蝦膏薑米蒜粒炒飯。所以你話呢啲大龍蝦嗰啲膏係幾咁多，佢蒸完水蛋仲夠埋炒飯嘅。咁我諗呢個炒飯都唔需要我多講啦，大家睇到我筆出嚟嘅時候，大概都估到佢嗰個水準係去到邊度啦。炒飯係做到粒粒分明，冇過乾或者過油嘅情況，口感煙韌，軟硬適中，加埋薑米嘅微辣，好味道。通常食呢啲咁嘅套餐嚟到呢啲單尾位呢，都食唔到幾多噶啦，因為個個都已經食到好飽。但係呢一碗飯我冇呃你，我食咗2碗。以為完呢，仲未完㗎，我哋都未食甜品。峨眉呢度呢，佢哋最出名就係佢哋嘅4大鎮店之寶。不過其中有一寶呢，就唔係成日都有得食嘅，但係今晚呢，就有啲好彩，所以有得食，就係呢一個高力豆沙啦。呢一樣嘢呢，而家真係買少見少啊，因為好多師傅都已經唔再識做，就算識啊，佢都唔會做俾你，因為實在太麻煩。呢度嘅高力豆沙都幾好食㗎，唔會冧晒油，香滑嘅蛋白炸到金黃色，包住甜甜嘅豆沙，跟住再鋪上一層薄薄嘅砂糖，冇得頂。如果大家有嚟過峨眉食佢哋嘅龍蝦啊、皇帝蟹餐呢，通常都會食過呢4大鎮店之寶嘅甜品㗎啦。黑芝麻湯圓仔，你其實都可以當佢糖不甩咁食嘅。煙韌嘅湯圓，包住充滿烘焙味嘅流心黑芝麻，正。跟住落嚟就係手搓嘅椰絲芒果糯米糍，大細適中。你如果口大啲嘅呢，就可以一口一粒，我呢就要2啖先咬到一粒。不過今日嘅芒果有少少酸，但係都好嘅，即係話證明佢哋冇落糖水去撈啲芒果，好事嚟嘅，好事嚟嘅。椰汁黑糯米，或者有啲人會叫紫米露啦。椰香味十足，黑糯米煙韌，稀結適中，亦都唔會過甜。呢個呢，如果你加埋頭先嗰啲黑芝麻湯圓呢，仲正。今晚呢餐呢，真係非常之豐富，又食得開心又好味，好耐都冇試過食啲咁大圍嘅套餐。咁正如片頭所講啦，我就唔會講價錢嘅啦，因為咧呢啲嘢所有都係海鮮價，其實真係好難作準嘅。咁但係呢，我覺得佢呢度嘅價錢啦、品質啦、份量咧係公道嘅。咁我曾經亦都聽過一啲古仔，就係話酒樓方面可能會叫啲客人叫多咗餸啊，或者係明明食唔到咁大隻龍蝦，就叫佢哋叫咁大隻龍蝦。咁我亦都唔排除會有啲咁嘅可能性嘅。但係我哋自己屋企人嚟呢度食飯呢，嚟咗都好幾次，都未遇過咁嘅情況。同埋我覺得如果真係要食呢啲咁嘅巨龍蝦啊，或者皇帝蟹餐呢，揾多啲人係會好啲嘅。咁你就唔使夾硬幾個人就喺度食一隻6-7磅嘅大龍蝦，食到個人滯晒咁樣咯。咁仲有，如果你夠人數多嘅話呢，其實可能每人最後都係夾翻30零蚊、40蚊一個人。咁我覺得有咁嘅品質嘅餸菜係值得嘅。咁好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收睇。如果係中意我個視頻呢，就記住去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我哋下次再見，拜拜。